本節目只反映節目主持及個別參與節目人士的個人意見，與本台立場無關，敬請留意。大家好，歡迎翻嚟洪師傅星光頻道談奇異第20集啦。話咁快就咁，當然就係我師姐 June 啦。咁坐隔離就係 Sam Sir。咁多位網友大家好。坐嘅對面就係 Sammy。Hello， 大家好。當然梗係唔少得千呼萬喚殿堂級主持洪師傅。喂，大家好啊！喂，我哋哇，眨下眼就到20集啊，係啦，就嚟第二季啦又。不過又轉天氣啦，咁我又沙聲啊，咁點解你唔好話我哋把聲細啊，又沙聲？不過咧嗱，好多謝大家先，講少少台務嘅嘢先。上集係第19集，我哋第18集錄嗰陣時咧，我哋個網聚係得第一、第二場嘅啫嘛。係啊。咁第19集錄咧。嗰陣時咧，我哋係話開埋加開第3、第4場啊嘛。係啊。其實我哋第19集未出咧，第3、第4場已經爆咗啦。超過咗㗎啦。而家去到，其實我哋都未宣佈第5場啊。嗱，我哋又唔做細唔講大話嘅，唔需要話係懶係勁咁，冇嘅，係爆就爆嘅。其實好多人已經知道，因為我哋已經 call 翻佢啊。第3、第4場都爆晒啦。咁而家第5場咧就仲有2、3個位。嗱，第5場我會開嘅，就係12月7號6點至7點。嗱，我會建議一樣嘢。大家唔好揀時間，因為第5場仲有2個位都爆噶啦。盡量師姐專幫你哋編，咁你預12月7號，咁你預半晝啦。咁我哋編你入邊場你就如果 OK 就編啦，唔編你褪翻個位出嚟啊。咁其實大致上好似得2、3位未入錢，都全部入晒啦。入晒。因為我本來想用呢個藉口咧，未入錢嗰啲咧就唔好意思啦，個位要睇翻俾人啦。點知我頭先問師姐專啲人入晒錢未啊？係入剩2、3個人咋。好快啊！係爆晒。咁唔好意思啦，嗱，真係12月7號咧得翻2、3個位係第5場啦。有機會個節目未出已經爆埋噶啦。咁你哋就唔好介意啦。嗱，我因為見佢爆得咁緊要啦，好多謝你哋支持啦。我12月14號開咗一場，因為咧頭先阿 Sammy 話俾我聽 email 都入緊啦。其實嚴格嚟講咧，我哋未得閒聯絡你哋，咁聯絡埋咧應該已經去到50幾人噶啦。咁我哋如果你話新年流流唔俾你參加，就好似扎扎地咁係嘛？咁我哋12月14號開多一場，時間係暫定2點至3點。你預咁上下啦。如果你諗住12月14號，喂，我成個晏晝都唔得㗎，咁你唔好嚟啦。咁你如果你諗住嚟聽咧，你盡量係預咗半晝時間嘅。而家我哋暫定係2點至3點嘅。有陣時咧，你要體諒下我一日講5場，我好辛苦噶。係冇錯。同埋咧，有人試過咧，睇我5場嘅內容有冇唔同啊？試過噶，上年咧參加晒5場啊，5場我講嘅嘢咧99% 一樣嘅。咁仲有1個 percent 點解唔一樣咧？有時候我咳啊，唞一唞啊，大佬，可能一模一樣喎。你唔好當我神啦，我都係人嚟嘅，你俾我唞一唞啊，大佬好辛苦噶。啲人成日話我中間有半個鐘頭休息咧，其實休息唔到噶。係冇可能嘅。有人就送嘢俾我啊，同我傾2句啊。有人就同我買啲嘢俾我食啊。咁啊傾咗2句咧，咁同埋通常下半場咧會早到些少噶嘛。係啊。咁基本上咧，佢哋會通3、4個字嘅。咁我就會喺間房尾埋嘅。我費事咁辛苦啊！咁你都俾我唞一唞，回一回神㗎。係冇錯。咁而家就開第6場啦，12月14號。嗱，好多謝你哋啊！真係爆得好緊要啊！你諗下，第19集未出，第3、第4場我哋都未話加，已經爆咗第3、第4場啦。咁當然啦，有啲朋友話：唔係喎，我有報名，點解你唔預我嘅？嗱，我個人係好衰嘅，我要教你咧，我就教啲我中意嘅人嘅。即係你咧，成日咧，吳萬達先生講一句嘢好正嘅，你係阿芝阿佐摩洛哥係嘛？我點解要益你啊？你下年可唔可以關我咩事啊？冇錯。咁啊，調轉嚟講啫嘛，Sam Sir，你曾經都做過高級教官噶嘛？係啊。喂，你雖然你啊俾我有愛心，有教無類，有教無類就係你嘅啫。嗱，你明嘛？你見到啲學生兜心頂嘅，句句窒住晒嘅，以為自己懶叻，又話識乜，唉，你翻去瞓啦，你翻去咪得咯？你識咁多嘢，你使乜嚟搵我啫？使乜啫？唔使靠師傅啦。係啊，你咁叻，你自己搞掂啦。你教啲學生啊，人點會唔偏心啫？你乖口乖舌啦。喂，我見到你啊，面色唔好，我埋提你，喂，小心啲啊！我唔係一定埋你，因為我好怕嘅。有啲唔係咁熟客咧，見你真係哇灰晒啊！講得難聽啲，有啲人話師傅點解你唔提點下我啊？嗱，衰教啲講句，你衰啫嘛，又唔關我事，啱嘛？即係變咗一樣嘢就係話，喂，唔係有啲乖口乖舌嘅，哇！你見到佢咧，見到佢個頭就中意埋佢個，即係講得好笑啲啊，中意埋佢個背脊嘅。你見到有咩事？阿兄弟或者阿小姐，你小心啲，我面色麻麻地，因為你又早啲休息，即係類似之類嘅嘢，一提一提你咁。
見你個笑容滿面唔該師傅，多謝師傅。咁你都開心啲啊嚟到。係啊哇！一開口唔好話窒住你啊！嚟到其實我覺得一樣嘢，就算當年我哋跟咗好多個名師咧，去到見人哋嗰啲，我唔理佢去到咩壇數，第一樣嘢叫人前輩嘅。第一你唔好一開波就得罪人，係啊，黑人好緊要啊。啱啱第二樣嘢，人哋會覺得你有教養啊，同埋你冇影衰自己個教啊。你明唔明啊？即係你話呢個例如嚇，當年佢跟邊個師傅啊咁有教養嘅？你唔好挑自己個牌頭啊嘛！一去到哇冇家教到咁嘅，係嘛？我唔會理你嘅。好似孔子啫嘛，嗱，孔子好出名啊，不恥下問啊嘛。佢一樣去問人嘢，一樣好客氣。孔子當今聖賢，佢如果佢恃住自己我天下無敵嘅，我哋都唔會嘅。講真，冇錯，師傅。去到人哋教派一定稱呼人做前輩嘅，就算人哋嗰啲叫我哋叫做法齡啦，即係法界嘅齡啊。個年齡啊，比較上淺嘅，我哋一定叫我哋前輩先嘅。有啲人就傻嘅，以為點解洪師傅要見到個人咁客氣啊？正常一定係先禮後兵嘅，即係你真係越有呢個師傅咧，我唔知香港喺柬埔寨又好，老撾嗰邊又好，越有呢個師傅係越有禮貌嘅，即係除非你真係開波黑人憎到不得了咧，佢就唔睬你嘅，你明嘛？即係做人都係噶嘛。你一去到牙起晒喎，係人都唔 OK 啦。係啦，你到客氣咧，人哋同你講句嘢都講多兩錢肉緊嘅，冇錯，係嘛？冇錯。喂，好啦，翻嚟我哋開始今第20集嘅談其二啦。咁啊，都係嗰句咧，真係好多謝大家嘅支持啊！咁我哋會繼續努力做好啲嘅，不過可能有時短些少，咁有陣時長些少。咁啊，大家節目上我哋呢個台就係互動嘅。咁你 like 多啲，我哋就講多啲；你 like 少啲，我哋講少啲。大家慳水慳力慳時候，係咪先？同埋有時我哋諗時間唔定㗎，所以有陣時咧，即係老老實實啦，唔好話知阿裝冇樂高啦，係咪先？即係星期三出咧，你咪 like 多啲咯。咁啊，你就穩陣啦。咁下集就算星期四、星期五、六咧，我哋都可以即刻講啦，冇得走啦。大家網友眼睛是雪亮的㗎嘛，係嘛？你又聽啊，哇咁多 download like 又得幾百個，百零200，唔夠200個咁，大家心照啦。同埋我哋搞乜，人哋又搞乜，唔緊要㗎，你開啦。我哋試過啦，上年 New Spring local 嗰個之旅咧 ，New Spring 完之後咧，人哋4月幾搞嗰個新春啊嘛。我哋都講啦，清明都過啦，你搞咩新春啊？係咯，會唔會遲咗啲咧？真係緊啲嚟抄，係嘛？你抄緊啲，係咪啊？我要時間消化，師傅係咪？唔係，佢睇下我哋點做啊嘛。係啊，啲時間消化。啲人過嚟睇下啊嘛。都話啦，我哋每一個網聚都有捉鬼敢死隊嘅。我哋實影晒你相，抌晒上其他討論區嘅，你放心啊。冇問題嘅。係我哋人大把，你都唔知邊個係無間道啊！我哋都有大把無間道，係咪？你傻啦！我哋臨走，你就見到我哋聚埋傾偈啦，你就知死。冇錯，喂，好啦，啲人好天真，係唔緊要啦，佢天真佢事。喂，我哋開波啦，嚟啊！談奇趣聞，今集談奇趣聞呢，我想講一樣嘢呢，就係一種應該係一種係咪巫術？唔肯定。一種法術啦，係啦，一種法術。咁呢就師傅有冇聽過一陽指？有南帝北丐啊嘛，有。咁今日係啦，點解笑得咁開心嘅咧？其實。一陽指嘛？你做咩哆啦 A 夢？阿 Sam Sir 而家發名叫哆啦 A 夢啊？點解我哋之後先結束？冇啊，師傅。咁通常咧，我哋睇啲武俠小說咧，一陽指咧就係話，哇，一道激光射出去，跟住咧就令到嗰人翻關斗啊，跟住就 fit 咗出去噶嘛。咁原來咧喺現代呢個社會裏面，之前曾經亦都有呢一個咁嘅法術噶。咁我哋叫咧就叫指骨術。嗰個一陽指唔係內功心法嚟嘅咩？去呢度唔係，係啦，佢總之佢就話一指咧，跟住我驚應該有啲網友話咧，邊係法術啊？嗰啲係內功啊？佢係打一個譬如即係咁樣。聽估就唔好博估。如果你要去到咁考究嘅咧，你太過點講啊？執着，唔好講執着嗱，我哋唔好得罪人啊嗱，即係叫做太過高深啦、高層次啊。我哋呢個台唔啱你聽，麻煩你轉台啦。佢好 deep 啊。係啦，好繼續。咁咧就話說咧，點解我會講今次呢個指骨術咧？原來就話說喺1956年嘅時候，喺大西洋咧曾經有一個土著，咁啊姓吳嘅，咁就係因為患咗一個重病啦，就食唔到嘢，飲唔到水，咁就揾醫生啦。當然，但係醫生亦都揾唔到咩原因啊。咁好啦。咁醫生就找唔到，咁正如師傅都講一樣嘢，不問蒼天問鬼神。我哋原來得到知道咧，就係話原來咧佢有一種即係怪病，就係話見到哆啦 A 夢啊，唔係，咁咧原來佢自己同自己講咧，就話佢已經咧因為曾經俾人用手指咧指過，
邊隻手指先？應該唔係中間嗰隻咪。中間嗰隻好多人都俾人指過，咪好多人唔使食，係唔咪係中間嗰隻嘅，咁佢話總之有一隻手指指講咧，咁佢就同自己講，我都生存唔到多過5日嘅啦。咁於是嗱，係啦，咁當然啦，咁其後之後佢真係過咗5日之後咧，就真係死咗喎。咁根據翻當時嘅警方調查咧，就發覺原來呢一個土著咧，本身咧係一個叫美利族人嚟嘅。咪住先，如果美利族人，美利族佢係屬於邊個？即係非洲嗰邊啊？大西洋嗰邊嘅，但係點解嗰個事主會姓吳嘅？哦，佢個名啫。即係譯音係嘛？譯音出嚟嘅點解我要咁問你咧？我唔係 challenge 你，係啊我要問你。即係費事陣間咧，有人話點解非洲土著或者係嗰啲姓土係啊？或者唔係非洲嗱，呢度一定要一定要傍住你，係啦唔傍住唔得嘅，係啦你知啦。有人話你咧，我哋唔怕公開嘅，話阿尊師姐接波接得唔好啊。我係啊會檢討嘅啦，放心啦師妹，女士有陣時搜集資料就唔一定要講呢3級鹹濕嘢，一定係即係我哋嘅節目一定係輕鬆嘅靈異節目，嗯唔係鹹濕嘅靈異節目。鹹濕嘅靈異節目咧，我遲啲叫阿 Sam Sir 開過啊。咦，有難度喎，係啦，你叫多粒 B 夢，你冇難度嘅開呢個係啊節目。自夢。但係你嗰啲係另類啲啦。我哋唔好喺度，唔好咪個個喺度諗住等你出嚟同你，即係嗰時阿 Sam Sir 就千呼萬喚出嚟簽名啦。啊，唔好，但我哋唔好係有個網友好期待，嗰個唔係網友啦，嗰個而家已經變咗係好朋友紅啊顏。知己啦係。啦，紅顏知己啦。好啦，繼續俾人鬧啊你。咁咧就講到啊，啊，頭先就講到警方大係西洋土著大啦，西係啦個土著。嗯咁咧後期佢哋警方調查咗之後咧，原來發現咧佢係一個土著其中一個族叫美利族嘅人嚟嘅。嗯原來喺呢個族裏面咧，佢哋有一種規條，就話呢一個土著姓吳呢一個土著咧，因為犯咗規條，咁所以咧就逃走咗出嚟。嗯咁但係呢個族即係呢個派族嘅人呢，為咗要追殺佢啦，咁所以咧就一路揾人跟住佢。係咁佢自己咧擔心呢，就俾呢一個派族啲人跟住呢，咁所以呢，佢就走咗啦。咁啊驚，咁如是者原來即係睇翻啲網上嘅資料呢，原來呢個指骨術，我要講得好清楚係啊，咪先。講錯咗，就變咗婦科噶啦，係啦，係呢樣好緊要啊，係啦，係幾好即係我，呢樣嘢要講得好清楚。呢個指骨術呢係，原來呢，喺大西洋土著裏面呢，嗯係用嚟對付一啲敵人嘅秘密武器嚟嘅。咁對於嗰族人呢，就好，即係佢哋呢，俾我笑咧，佢孭埋喺心林，啲土人一衝出嚟咧，就拎隻中指對嘢啦，嗱，佢呢個指骨術冇講過係用邊一隻手指嘅吓，咁啊即係可能真係唔要係可能每隻手指個功效唔同啊，可能中間最強勁係啊，嘅，中間最勁，一大出嚟，嗱，係啦，咁永遠係殺傷力最大嗰個啦。咁就話佢哋咧，原來呢一個咁嘅指骨術咧係點樣做嘅咧？就話佢哋係用一啲人骨啦，同埋頭髮啦，係做成一種叫殺人骨嘅武器嚟嘅。咁據聞咧，或者聽説呢種殺人骨咧有一種超自然嘅力量，係唔需要咧同啲敵人咧有任何嘅身體接觸嘅。咁幾好喎！總之，所以我咪話好似一樣紙咁。喂，唔係喎，要同嗰邊傾傾啊！你咯，網上訂購咧，肯定香港好多人買啊！一齊嗱，我總之我呢個係我哋有就嗱咁。係啦，係啦，啱。咁就，但係根據翻佢啲土著講，呢個殺人骨咧係可以用啲咩骨咧？人骨啊，甚至乎袋鼠骨啊，嗰啲都可以嘅。咁就話呢一種咁嘅物件咧，可以令人哋咧成為殺人嘅武器啦。Yes，係啦，咁但係期間一定當然要做一啲較為複雜嘅儀式啦。咁如果唔係咧，如果唔係咧，佢嗰個自然力量就唔可以更，即係唔可以強大啦。咁但係你即係所講話係咪真係呢個殺人骨真係可以隔空殺人呢？其實到而家咧都冇一個去定論，只不過就係話咁啱呢個大西洋土著佢哋個族群呢，就有一種咁嘅法術，咁而呢個即係族人就因為即係驚啦，自己可能做咗一啲虧心事，咁所以就真係自己嚇自己咯。咁亦都有一啲科學家呢，亦都睇翻一樣嘢，就話可能呢啲係只係一種暗示力量，即係令到人哋產生一種恐慌。咁佢哋亦都曾經有一個咁嘅事例呢，就話曾經有幾個學生呢，就做過一個研究啦，或者甚至乎佢哋親身示範啦，就話將一個學生呢，就擺喺一個火車軌嗰度，叫佢坐喺度蒙埋佢雙眼。咁然後呢，咁其實呢，嗰個路軌呢，其實已經荒廢咗。佢哋呢，就整咗一啲類似有火車嚟嘅聲音，而呢個學生呢，可能即係因為佢睇唔到一個人一緊張呢，
咁就自然自己就諗啦，哎呀我就嚟死就嚟死，點解知個學生就因為有呢一種咁嘅自己嚇自己嘅感覺，最終呢個學生係真係自己嚇死咗自己咯。咁所以咧，響嗰時嘅科學家佢覺得就係呢種只係一種嘅心理病咯。咁你哋咧得閒咧就同我去銀行喎，人哋喺度點抄機點嗰陣時，你同我錄低喎。當我咧喺度發猛震咧，你哋就播俾我聽話，師傅聽嘢，係嘛？咁我會開心啲啊！嗱，其實你呢個講得好㗎，阿尊嗰個心理學講咧，其實好多人講過呢一類似咁嘅嘢啦。曾經試過外國有個實驗就係話咧，有一啲好重病嘅人啊。咁嗰個醫生話俾你聽咧，嗱而家其實冇得醫噶啦，我呢度唔知乜新研究，咁佢梗係唔係會話俾你聽天山雪蓮啦，唔好玩啲咁嘅嘢啦，即係外籍嘅就話俾佢聽話呢度係一啲特效嘅藥嘅，係針對你個病，我哋最近研究嘅，就俾佢食，一路食咧，嗰個人咧係開始唔係話好翻晒，冇咁誇張，慢慢係一日好少少，咁最後有冇死我冇啦，我冇睇到嘅，咁但係後尾個醫生講咧，因為佢呢個係一個科學實驗嚟噶，話嗰啲係維他命嚟嘅啫。即係有陣時係你心理投射得好緊要，即係好似頭先阿尊講啦，咩嗰個擺喺路軌度咧，曾經嗰陣時好似話係日軍嗰個73部隊咧，試過揾個兵啊，唔係隊嗰啲，係一塊雪櫃嗰啲，輕輕力割嗰個人個脈門一下，跟住喺隔離播嗰啲滴水聲啊，就話俾你嗱，而家我哋做個實驗，之前有話到嗰個人就前面嗰個人就真係割嘅，跟住就叫佢懟隻手，有一間黑房咧，最後嗰個人係死咗嘅，其實佢只係一塊冰啊。即係雪櫃嗰啲咧 ice 割咗，跟住就播個滴水聲啦。佢自己認為其實好多嘢咧就係嗰個自己認為嘅啫，疑生生咁鬼嘅啫。所以有啲嘢就話你唔好驚，就算佢突然間嗱，其實你諗一樣嘢，雖然我係一定確信巫術嘅存在啦，但係第一，你試下而家鬧事有土人追住你啊嗱，好簡單啫嘛。香港警方一定幫到你，你報警咪得咯？佢又啱啱嬲快報，你唔使話俾警方聽佢係土人啦。你話俾佢聽咧，有個露體狂，我諗佢都未，佢嗰個骨一定要指到你噶嘛，佢都未指到你，佢都俾差人拉咗啦，一定啦，個差人一定信你啦。哇，咦，淨係嬲塊布喺大市，你穿晒骨又黑，唔係黑掹掹啊！你諗一樣嘢，你而家將力蘇嗰個版本試喺鬧市行啊，你係咪甩到身啊？你唔使走，走乜嘢啫？繼續食飯啦，啱啊！咁啊，一係你就將佢影咗成條片擺上網，哇，好睇，多人睇，我睇下你飛去邊，你嚟殺我啊嗱！啊，你有排玩，其實咧有啲嘢咧就係以前民間傳統。但係有嗱，所以有陣時唔好太過對號入座啊！因為我哋而家睇嗰啲都係啦，你聽100個鬼故，100個鬼故就話俾你聽噶。嗱，我坐架的士咧，嗰個的士哥哥話俾我聽咧，頭先有個人上我車，跟住咧就俾埋回程錢，叫我回程唔好停。點解咧？係咪先？你諗一樣嘢，靈界點解一定搭的士咧？靈界唔使周圍去都得。係啦，搭專線巴士得唔得咧？而家好開放噶啦，24小時通宵巴士啱啱啫，同埋可以搭 van 仔噶嘛，有啲 van 仔即係嗰啲而家係咪16座啊？16座歐低噶，有啲有6 van 噶嘛，點解要搭巴士啫？同埋而家咁方便，你可以 call 貨 van 噶嘛，雖然貨 van 唔好搭啊吓，係唔可以載人噶吓，即係變咗一樣嘢，點解要咁咧？點解一定係接的士大佬嘅咧？係咪先？的士大佬唔得閒？係嘛？唔會㗎，有陣時你自己嚇自己啫。同埋有陣時又話個門自己開又驚，閃燈又驚，邊有咁多嘢驚？機件故障啫，都係嗰句啦。係啦。同埋好老實講，你心持正念，何懼之有？係乜都唔使驚。應該呢門行你又縮埋一邊啦。唔好意思啊，我搭呢邊就喂，你自己都嚇傻自己，同埋有樣嘢你成日咁認住咧，你會好驚㗎。同埋調翻轉啦，你嗰個身體嗰個荷爾蒙指數咧會影響噶。係啊，呢度都有講到，就係因為話有啲人咧有一個極度恐慌咧，就會產生一種咧就係話好似心臟麻痹、唞唔到氣，就令到你個血壓一高咧，突然之間你負荷唔到，咁咪會死咯。其實只係自己即係正如師傅講，真係自己俾自己一種驚嚇咯。係啊，真係會㗎。即係我只係一種情況下咁咧，我銀行戶口冇乜錢嘅，我就會話好驚嚇啦。如果有我冇嘢㗎，係咪先？好啦，繼續阿 Sam Sir 咧。師傅話我睇到另外一個趣聞咧，就關於911嘅。呢個我其中自己自傳啊，我要開個。多啦 B 夢，掂，繼續。咁咧呢一個故事咧就關於其實係911，即係話以前咧有啲死者咧就輪迴轉生係有講法。咁啊話說咧喺2004年咧就有個小朋友啊就出咗世啦。
咁咧當時候咧，佢媽咪咧就話佢其實咧好細個嘅時候咧已經係好乖啦，咁同埋咧佢呢個細路仔咧就好寧靜，中意瞓覺嘅。係。咁但係咧去到佢3歲嘅時候咧，佢曾經好多次啊，咁佢就會咧瞓醒扎醒嘅時候咧就會話咧一日跌落嚟啦，個自由神像咧而家跌緊落嚟，咁同埋咧就話紮住咗佢對腳。係。咁呢個係一個3歲小朋友所講嘅嘢嘅。係。咁啊，當時候咧，咁佢咧已經第一時間咧就即係諗翻起點解會有第一樣嘢就係自由神像跌落嚟啦。咁啊，同埋咧，佢亦都講過話咧，呢個細路仔咧講話有閃電啦，有2座樓咧係冧緊落嚟嘅。係。咁所以咧，佢就覺得咧係講緊描述緊911事件。咁另外咧，佢即係作為一個母親啦，咁佢始終都好擔心啦。咁啊，於是乎咧，佢就即係成日同佢傾啊，同個小朋友傾啊，點解會講呢啲嘢嘅咧？咁樣咁啊，然之後咧，佢喺言談間咧，亦都了解得到咧，佢話即係個小朋友自己講咧，就話呢啲事咧，我哋已經見過噶啦，都唔驚死噶啦，已經即係咁細個小朋友講呢啲嘢，咁令到佢都好嚇驚啊！即係呢個作為媽咪嚇驚啦，正常人都驚啦。咁啊，亦都之後咧，佢曾經咧就去揾翻即係一啲記錄啦，即係當時候911嗰啲死者入邊咧，佢真係揾到一個咧係喺國貿大樓做一個死者咧，係曾經即係咁巧一係一對腳俾人壓住嘅，咁啊，但係即係佢就懷疑就係呢一個死者輪迴轉身就去咗投胎，就去咗佢做佢小朋友，咁但係咧佢就冇去特登揾翻當時候死者屋企人究竟澄清件事係點樣。咁呢一個咧就係911案件入邊嘅。咁其實咧佢之後咧有啲故事咧，就除咗911之外咧，有好多故事咧都講過話一啲類似即係小朋友咧係即係瞓下覺或者喺言談之間咧會講一啲比較語出驚人嘅嘢，咁咧就係講一啲案件啦。同阿媽講，爸爸琴晚帶姐姐翻嚟，呢啲仲唔語出驚人？嗰阿爸仲唔同阿媽講，唔係呢啲一定係前世今生啊！係嘛？阿爸琴晚帶個姐姐翻嚟唔着衫啊，上一世個阿爸喺度沖涼啊，你唔死？兜都兜唔住。你實話個仔啊，個仔一定係前世今生啦，一定撞鬼啦！我邊有大過啫？快啲帶去揾醫生睇下先。係呢個前世個爸爸嚟，應該唔關我事。係繼續。咁啊，我哋輕鬆下啫，費事唔緊要嘅。係咁包括咧就曾經有啲暴力事件啦，咁啊話即係有一個小朋友咧就曾經講過喺俄羅斯發生嘅呢單暴力事件，咁就話有一架車咧就撞入去一間建築物，咁成個建築物冧低咗，然之後爆炸咧。咁呢啲係全部一啲係小朋友，即係好細個2-3歲時候講嘅嘢。咁喺一個正常2-3歲嘅小朋友，應該係啦，就冇去睇過呢啲嘢，或者應該係冇呢啲咁嘅經歷。咁但係咧就曾經講過呢啲咁嘅嘢嘅。咁啊，亦都有啲話直情係講話之前係打世界大戰啊，有呢啲我都聽好多，係啦，做飛機師啊，咁形容緊個海嘅環境啊，形容緊爆炸前係發生緊啲咩？咁呢一個即係呢啲師傅，我就係睇到一啲都比較得意嘅一樣嘢。嗱，你話前世今生嘅嘢，我信唔信？我信。但係而家坊間好多都係虛構嘅，但係有啲真嘅。如果越真嗰啲，佢唔會同你講啊，因為佢自己會覺得一樣嘢。佢講俾你聽，你會唔信？你會當佢黐線噶嘛？如果係咁，佢咪自己唔講啦。同埋佢話俾你聽冇用啦，前世嘅事啦嘛。係。同埋但係有樣嘢我想講少少就係，曾經我做過個客，個細路仔晚晚咧就好驚咁左揈右揈，即係拍嘅。咁我就成日以為佢撞鬼，個媽媽又驚埋一份。逢親細路仔咁做咧，佢就喺度又念經啊，什麼什麼啊。後尾咧，我哋發現咧，佢啲問翻嗰啲工人啊、姐姐嗰啲咧，其實原來個細路仔有陣時啊。因為佢哋瞓地鋪啊，即係驚個細路仔跌落地下，係有啲蟲仔咧，嗰啲虱咧咬佢啊。其實有陣時即係對我唔嗱，點解我要講一講呢樣嘢咧？即係借呢個 case 去帶少少嘢出嚟先。有時細路仔你唔好聽得太多坊間啲靈異嘢啦。有時對住埲牆講嘢啊，甚至什麼突然間喺度拗啊，或者喺度揈嘢咧，啲媽媽就以為佢撞鬼。唔好咁諗先，睇下個細路仔究竟發生咩事先。可能個細路仔因為佢太細，佢唔識話俾你聽有蟲咬佢啊，驚佢捐入耳仔嗰啲啦。因為嗱。靈異節目係靈異節目，但係有啲信息要帶俾人正面嘅，即係唔好一見到個細路仔喺度癲啊揈啊，你第一樣嘢就以為佢撞鬼，唔好理咗一樣嘢先，睇下佢發生咩事先。可能有時個細路仔唔舒服咧，係嘛？你話前世今生嘅嘢，
好似上集我哋有講啦，孟婆湯啊，咁究竟我哋亦都提出過一啲論點嘅，我哋唔係質疑，大家就係用你個聰明嘅智慧去諗一諗，究竟係唔係呢？坊間傳說就話，我講過啦，真正有陰眼嘅朋友就唔會周圍話俾人聽嘅，即係你話俾人聽嗰啲，你咪自己諗下咯，係嘛？即係你調翻轉啫嘛，等於你即係以前你哋係警務人員啦，舉例你要做臥底。你唔會周圍話俾人聽啊嘛，其實我係臥底嚟嘅，睇到會死快啲。係啊，即係冇可能噶嘛。同埋你有1萬人話俾人聽，人哋領略唔到噶嘛。即係你話喂唔係，有個甩頭甩計嘅坐喺你後邊喎，周圍都有噶啦，有乜咁出奇啫？總話講句嘢，人不犯鬼，鬼不犯人。即係我講過好多次嘅，人有人世界，鬼有鬼法則，唔會亂嚟噶。即係你話撞鬼。100個裏邊得99個係冇嘢噶，係得1個到1個%到嘅啫。即係你話坊間有咩嗰啲節目話俾你聽啊，有幾多鬼嗰啲咧，你咪當娛樂下自己咯。即係唔需要驚得咁緊要，你又冇殺人放火驚咩啫？咁你有啲人話唔係喎，出世有罪業，個個都有噶啦。嚟到呢個世界就會有噶啦，一定有罪業噶啦。如果唔係使乜咁多人追求西方極樂啫？係嘛？有時即係總之個人心底善良。喺你有能力嘅時候，去幫助一啲需要幫助嘅人，例如老人家啦，甚至你話小朋友啦，我話最中意小朋友啦，動物都 OK 噶。即係你好似而家話我最近有個朋友話俾我聽段新聞，唔知喺邊度咧，好似喺係咪喺新界區啊？有啲貓俾人斬頭啊嘛，掟晒喺個草叢度啊嘛。其實呢啲咧何止落地獄啊？係咪先？同埋講得難聽啲，懦夫行為。做咩要咁做？係你斬晒啲貓仔嗰啲手腳做咩啫？嗱，雖然唔啱啊，我唔建議，我舉例咋？去動物園劈隻老虎啊，你跳落去你斬到佢，乜都得。點解要蝦隻貓仔？你斬人唔好話信唔信輪迴啊？呢啲咧就等天收你啦。係啊，係嘛？你剁隻貓仔，你斬個頭做咩啫？冇意思啊！雖然你話貓我唔 OK，動物我一般啦，因為我冇乜時間，同埋我始終我女有嚴重哮喘啊，即係唔養得動物嘅。咁你話我會唔中意？我唔會唔中意。我成日講一樣嘢嘅，我講咗好多次噶啦。你唔喜歡貓狗唔係罪，但係你唔需要傷害佢，係嘛？你係有權嘅，即係我唔喜歡人啫嘛，咁我冇可能斬我喺個頭啫嘛，我不嬲都唔喜歡人噶，我喜歡佢嗰個銀行存摺啫嘛，唔係我好真噶，我唔中意嗰啲咩替天行道講呢啲咁嘅廢話，我喜歡你本銀行存摺啫嘛，我根本係人我都唔中意，我就中意我太太同我個女嘅啫嘛，我中意鬼嘅世界嘅，但係我唔中意人，唔通我喇叭都出去斬佢個頭啊？係冇意思嘅，你係有權唔中意任何動物，呢個唔係你嘅錯。但係你係冇權去傷害任何動物嘅，剝奪人哋生命。係啦，呢啲你係一個懦夫同一個弱者嘅行為。你嚇剁隻貓個頭咩叻啫？行入獅子度剁佢啊！獅子唔會一隻噶嘛。你剁得到嘢。我諗你都未拉把到出嚟嗰隻，今晚豐富啦！哇，開餐啊，兄弟姐妹，即係唔好做呢咁嘅嘢啦，光明正大。你要發泄嘅好多途徑啦，做運動啊，去跑步啊，係咪先？唔係咁樣咯，真係。唔係咁，唔係咁。即係你話齋，有陣時你話呢啲人咧，我哋見到咧嗱。好多人講話唔好影埋去幫，但係有一樣嘢你要明白，你唔知個狂徒係有幾多人，同埋我哋而家唔係做緊警訊啊，同埋你唔知，同埋你要幫差人去舉證佢，即係有一樣嘢你影低先，影低喺你安全環境下去報警。如果你當然跟到佢跟啦，跟唔到佢唔好跟啦。呢啲係交俾差人做啦，即係你唔需要埋去。喂，可能佢3-4個人揸晒刀咧，你可能一個弱質纖女士咧，即係有啲人話你點解你影你唔埋去幫咧？你要諗一樣嘢先，好危險嘅，好危險。如果佢可能佢3個發泄完之後，仲爭啲喎，哇！咁咪就係，即係唔一定殺你嘅，即係另外樣嘢，肢體上接觸都唔好啦。係啊，有陣時要保障自己嘅，即係起碼你影咗即時報警去舉證佢，咁你企出嚟做證人，啱啊？你已經做咗好多嘢噶啦。咁當然啦，你5-6個猛男嘅。我哋唔建議埋去同佢搏鬥，私鬥香港係犯法嘅。咁你亦都影低你可以即刻報警。呢個係最有證據、有證人去令呢啲人入罪。呢啲係應該受到應有嘅懲罰嘅，係嘛？冇錯。嗱，今期談奇之謎咧就講神秘嘅手印啦。咁神秘嘅手印有幾神秘咧？咁你哋聽一聽啦。好啦，好。談奇之謎，奇之謎。又翻嚟談奇之謎呢個環節啦，Sam Sir。Hello， 咁風騷嘅，咁多位打聲招呼啫。Sam Sir，今日我哋要同大家講嘅談奇之謎，知唔知發生喺邊度嘅咧？
好似據聞喺澳洲係咪啊？喺澳洲嘅一啲原始嘅洞穴入邊嘅。係啦，就係話喺呢啲原始嘅洞穴入邊呢，就有發現有好多一啲好抽象嘅圖形啊、圖案啊咁樣，同埋一啲咧好簡單嘅武器符號啊，同埋有一啲係好似人嘅手啦，同埋啲手臂呢翹埋一齊啊，畫埋一齊咁樣嘅，亦都能夠見到就係話喺呢一啲嘅洞穴入邊呢，見到各式各樣嘅手印。但係呢啲手印究竟有咩咁特別呢？咁原因就係話，因為個頭先講過啦，係一啲原始嘅洞穴啦。咁究竟呢啲手印係一啲當時嘅土著嘅人印上去，還是係一啲現代嘅人印上去嘅呢？咁但係到而家呢都未知道嘅喎。咁好啦，但係有一啲人類嘅學家就有過一啲咁樣嘅記載嘅，就係話喺澳洲嘅一啲圖騰呢嗰度顯示出呢，就係話佢哋呢崇拜一啲土著係非常之流行嘅喎，特別係澳洲中部嘅一啲土著居民啊。咁原因就係話佢哋嗰啲土著嘅居民呢，當時好盛行呢，就儲存一啲嘅祖先嘅靈牌，咁啊叫做豬靈牌。豬靈牌係一粒豬個豬，唔係一隻豬個豬。咁係用木板同埋用石板做嘅，咁大概係橢圓形啦，或者一啲長嘅好似石春咁樣嘅形狀嘅。咁而呢啲咁嘅豬靈牌呢，原來就係話係當係祖先佢哋死亡嘅時間呢，而佢哋個靈魂呢就附咗喺呢一個牌上面。咁所以喺佢哋嘅土著居民嘅每一個男男女女啦，大大細細呢，都會有一塊嘅。即係封存住啲靈魂咁樣。係啦，咁但係我又有一個好特別嘅問題想問，祖先嘅靈，即係假設嗰個祖先死咗係得一個嘅啫，咁係點樣將佢個靈牌分分大大細細咁樣呢？又係，即係大大細細全屋人都有喎。咦？咁啊好難分。嗱，除非佢話喂，每一個祖先佢一個咁樣啊，俾下一代，下一代再俾下一代咁樣隔，即係順住落呢，我就覺得都呢個可能性都或者會有。但係如果你話，只不過係一位祖先，而佢嘅死亡個靈魂係附喺個牌，做咗一個咁嘅豬靈牌入邊。咁究竟入邊有幾多個靈呢？祖先嘅靈喺入邊呢？我同你都真係咁啊，真係唔知。不過我相信佢哋傳統應該有方法去辨認，或者知道係點樣，即係封存咗啲咩人喺入邊嘅。咁同埋傳說呢，就係話，一旦呢啲咁嘅豬靈牌佢哋唔見咗嘅時候呢，咁就弊啦，就會有一啲不幸嘅事呢就會發生嘅。咦？咩不幸嘅事啊？不幸嘅事例如死亡啦，一啲唔好嘅嘢啦，我唔知啊嘛，我唔係古代人啊嘛，係咪 Sam Sir？係同意嘅。咁所以呢，喺佢哋嚟講呢，豬靈牌係成為佢哋每個人生命中一種呢最神聖嘅嘢，同埋最重要嘅嘢嘅。一般呢，就由圖騰嘅酋長就負責保管。嗱，呢度我又有一個問題啦，既然係祖先留俾佢哋嘅，點解要俾酋長去保管嘅？咁酋長應該係最大嘅喺嗰個部落入邊，咁可能佢負責。咁既然係自己嘅祖先留俾佢哋噶嘛，即係佢哋家族嘅祖先，點解要俾酋長保管咯？就係因為最大咯，所以佢就要統籌晒，可能就係。哦，咁如果酋長整唔見咗，咁點啊？我諗相信唔會嘅。唔知噶喎。即係如果現代人嘅諗法就當然唔知啦。咁但係我諗佢哋應該係有規律、有系統咁樣去儲存翻呢啲牌，我相信。都可能係嘅。咁好啦，就講翻轉頭啦。咁究竟呢一個洞穴入邊有一啲嘅手印，頭先咪講咗話唔同類型嘅手印嘅。係啊。究竟係點樣嚟嘅呢？就係話當時嘅部族啦，就為咗舉行一啲儀式呢，就由個洞穴嗰度移走嗰啲豬靈牌啊。咁而喺呢個洞穴嘅入口呢，就要留低即係擁有豬靈牌所有人嘅手印嚟做一個記號。就原因係就係話咁樣做呢，就係為咗令到佢嗰個靈魂知道佢攞走嗰個豬靈牌。哦，係啦。咁同埋有一樣嘢，我覺得幾得意嘅喎。咁佢哋有一個習俗呢，就係話佢哋嗰啲土著呢，當佢哋結婚嘅時候呢，佢哋就要將左手嗰個手印呢，就留低喺嗰個神廟嗰度做一個印記。但係當佢死嘅時候呢，就要將佢嘅右手嘅手印呢，就印翻喺個神廟嗰度，亦都做一個記號嘅。即係左右手都有嘅咯，到死嘅時候。咦，Sam Sir，咁你左手定右手噶？我兩隻手都用。咁唔怪之得啦，隨意門。
各位網友，如果唔知咩叫隨意門，就睇下哆啦 A 夢啦。啊，你曳啊 ，Sammy！啊唔係，梗係唔係啦。咁但係經過好多年嘅研究啦，即係講翻轉頭啦，經過好多年嘅研究呢，原來呢，人類對呢一啲原始洞穴嘅手印之謎呢，就已經有咗初步嘅認識。咁大概就有以下幾種說法嘅喎。Sam Sir，你可唔可以同我哋講一講啊？好啦，嗱，咁其實呢，講翻有啲人點樣去解釋翻呢啲手印呢？咁啊，其實嗱，第一樣嘢呢，佢哋認為啦，手印呢係一啲藝術家係創作一啲洞穴上面嗰啲岩石嘅畫，係留低嘅。咁咪係即係咧，就好似我哋打個掌紋咁樣咧，就作為佢哋自己嘅標記。哦，即係呢幅畫係我畫嘅，就打個手指模，但係佢哋打掌印。係啦，咁即係佢會有個咁樣嘅解釋啦。另外第二樣嘢咧，就係認為咧係一啲婦女啦，同埋啲細路仔印上去噃。貪得意。咁係啦。點解印上去呢？就好似阿新人所講呢，其實係因為覺得貪得意啦，同埋亦都係可能係覺得係遊戲啊，覺得係玩啊。哦，咁又咁樣睇嘅，以前嘅即係嗰啲土著，咁好老實講，佢哋又冇有咩玩具噶啦，咁佢一打咗落去，可能係，我覺得即係喺個洞入邊咁印咗落去又唔出奇嘅都。Sam Sir，你會唔會印個隨意門落去？咩叫隨意門呢？我想問點樣印落去呢？咁要問你先知。好啦，嗱，第三個解釋啲人呢就會認為係一啲 BB 嘅手印。咁啊，啲大人呢將佢哋即係啲 BB 嘅手印呢就印上去啦。表示呢對可能某一種社交活動嘅參與。哦，即係等於係啦，即係到場個 BB 咁就踢一踢。係啦，等於到係啦，代表咗到咗咁解。咁第四種呢，就係認為呢一種就比較係古怪啲嘅，就話係一啲史前人類自殘嘅行為嚟嘅。史前人類係啊，即係咩？嗱，咁嘅解釋呢，就係話呢個目的呢，就係同而家我哋現代原始部落入邊自殘嘅行為係一樣啦。就係點解要咁做呢？就係希望呢求神幫助同埋憐憫啊！咁我係神都會憐憫你嘅，你咁樣自殘自己，我都戥你可憐同埋心痛嘅，咁痛係咪？即係呢一樣嘢，我覺得呢個係啦比較古怪啲，我覺得呢種解釋都。Sam Sir，你去打翻個啦！我嚟緊會去嘅。喺隨意門度打翻個啦！冇啦。嗱，第五種咧就係話一種係去求子啊，即係希望咧有細路仔啊，巫術標記啊。咁就係向神咧求嘅時候咧，呢一隻手係代表做請求之手啊，叫做。你講呢個請求之手，即好似踢波咁，上帝之手啊嘛。第六種咧就係話咧係一啲原始人狩獵嘅巫術嚟嘅，咁就係希望咧啲動物可以不斷咁繁殖啊。你等等先啊 ，Sam Sir。嗱，各位網友睇唔到啦，我係咁咧，頭先咧將隻手咧就印喺 Sam Sir 件衫嗰度，就係希望 Sam Sir 不斷繁殖。你都算陰毒啦，阿 Sammy。咩啊？千萬個 Sam Sir 冇咩？炎黃子孫咁樣，個個都係咁嘅樣。哇，完全係無稽之談啊！我覺得如果有我千萬萬個我。咁就呢個社會就賴嘢，咁就會動盪啦。我相信係啦。咁啊，第七種咧就係代表一啲女性特有嘅符號啦。咁呢啲手印咧，其實全部都係一啲婦女印上去嘅，而手咧印旁邊一啲點同埋短線咧，係代表男性。佢嘅解釋係嗱，土著嘅符號或者佢哋嘅文字啦，其實我哋又唔係好清楚嘅。咁但係可能一啲人類嘅研究學家咧，亦都研究到就係話，即係喺嗰度住嗰一排啦，亦都同佢哋溝通過，就話俾佢聽啊，有冇見過呢一啲歷代嘅符號係代表咩呢？咁佢哋嗰啲土著亦都相信係佢哋歷代祖先留翻落嚟，即係話俾佢聽嘅一啲嘢同埋一啲嘅印記咯。咁 Sam Sir，你幾時喺澳洲嗰度個一個原始度留翻你嘅手印啊？我諗住喺香港咯，而家個洞穴入邊印咗先。唔使去到澳洲咁遠。呢個洞穴係咪喺你嘅隨意門入邊噶？唔係好明喎，可唔可以解釋下？
咁如果各位網友想知道咩叫隨意門，都係嗰句啦，睇多啦 A 夢啦。嗱，咁其實咧頭先講咁多種解釋啦，都係一啲現代人去估計一啲嘅解說嚟嘅。咁始終咧呢啲解說咧都係未有啲好實質嘅證據，所以先至會有咁多解釋嘅啫。咁究竟即係呢啲手印係點樣嚟嘅咧？或者背後有咩意義咧？其實而家都仲係冇辦法解釋得到嘅。咁相信初步頭先所解釋得到嘅，相信係啦，就係頭先 Sam Sir 以上所講嘅幾樣啦。咁之後會唔會陸陸續續再被發現，或者係推測到係另外一啲解釋咧？咁我哋亦都要而家暫時就真係未知嘅。我諗短時間都未必知添。係啦，咁啊大家就要拭目以待咯。好啦，咁我哋今節嘅談奇之謎就完結啦，我哋去下一個環節啦。今集嘅談奇感謝呢，呢一位主人翁啦，咁就響外國回流翻嚟都一段時間噶啦。咁佢自己本身呢，對玄學呢一方面呢，佢自己就唔信嘅。咦，咁得意，唔信又嚟揾師傅啊？哦，咁啊當然啦，咁就去都係有一個朋友介紹呢，就嚟認識師傅嘅。咁究竟點解佢會嚟揾師傅呢？同埋其實有一樣嘢，佢唔信玄學呢樣嘢噶嘛。係啊。咁因咩事佢揾師傅而到呢一刻佢有機會上嚟講呢個談奇感謝呢？哇！真係要聽清楚啦。佢個轉變一定係好大同埋好明顯。冇錯。咁所以可能令到相信玄學添咯。而家佢信啊，因為幫咗好多，同埋個明顯好明顯係完全成樣嘢係轉變咗。咁所以而家呢，我哋網友細心聽呢一集嘅談奇感謝啦。談奇感謝，今集嘅談奇感謝呢，咁好高興啦，有一位朋友上嚟啦，亦都係揾個師傅啊。咁佢呢就04年啦，喺紐西蘭回流翻嚟香港啦。咁就即係做咗好多年嘢，但係可惜呢都徒勞無功，甚至乎呢令到佢個經濟呢都出現咗困難嘅。咁其實揾咗師傅幫手啦，令到佢呢就佢曾經講就係話喺呢1年裏面佢係未試過啊，從來係未試過喺呢1年裏面係咁輕鬆啊，咁自在同埋係冇壓力之下嘅生活。咁好啦，好歡迎我哋今次嘅網友 Raymond。Hello， 大家好。Raymond 啊，咁你04年呢就喺紐西蘭啦，就讀完書翻嚟香港啦。咁聽翻你咪後同我講翻呢，就話你都即係好努力咁樣工作啊。咁但係呢，就自己呢都唔係話一個好懶嘅人啦，但係好可惜咧，就話喺經濟上面呢，就自己啲眼光又唔係好準啦。可能嗰時仲後生，因為睇你而家個樣都好後生，咁就投資入失利咗，損失咗好多嘅金錢，係嘛？咁其實就揾咗師傅幫手，就令到你咧呢一個喺即係好講啦，喺1年裏面呢，你係未試過咁輕鬆、咁冇壓力之下而賺到錢嘅。冇錯，即係其實因為我翻咗嚟香港之後咧，咁我其實都好勤力噶，咁我會係病都唔請假嗰啲人嚟嘅，咁但係都做咗10年，咁一路做咩都好，店邊飯都好咧，都衰嘅。你同我哋之前嗰幾集嗰個地獄黑仔還用屈揮咧，不過你冇去咁黑嘅啲膚色。係，咁咧，咁其實去到13年。即是上年嘅年中開始啦，咁其實就開始好唔掂啦，係即係經濟啊、工作啊，就算同朋友嘅關係啊，都會出現問題嘅。咁樣一路捱到去14年年頭咧，終於捱唔住啦，真係頂唔住。咁樣嗰陣都好 down 嘅，又冇嘢做啦，又即係咩都冇嘅，好似個感覺上，即係眾叛親離啊咁樣，但係即係自己屈咗喺屋企度，日瞓夜瞓嗰啲啦。咁係，咁當然冇嘢做，咁喺屋企 hea，咁就上下網聽下嘢啦。咁就聽到師傅嘅節目，咁喺上面網上面嗰個談奇咁樣，咁慢慢聽，咁咦覺得喂好正喎，師傅真係感染到我，俾到個力量我，咁真係好似有種力量咁樣令到我好似醒翻咁樣，咁跟住就膽粗粗啦，咁啊約見師傅。咁就師傅都即係好好啦，咁俾到機會我見到。嗱，Raymond 啊，嗱你就話揾師傅之前你就聽過師傅嘅節目啦。咁你覺得師傅有啲乜嘢吸引到你去揾佢呢？因為師傅開頭會講翻佢自己嘅經歷啦，又講下佢接觸佢嘅個案啦，同埋好多唔同嘅嘢喺師傅身上面發生。咁其實嗰陣
喺一個人低潮嘅時候，我會諗到好似自己好慘咁。咁但係聽咗師傅好多，其實喺個節目度好正面嘅，又唔係成日話講埋啲神神怪怪嘢嘅。佢同其他嘅節目係唔同，咁俾到係一個好大嘅正能量，咁就會令到我好似有股衝勁咁樣去繼續做其他嘅嘢咯。咁好啦，咁你跟住就揾咗師傅啦。你係幾時揾師傅噶？今年年1月中，1月中係啦。即係揾師傅係咩事咧？你咁梗係揾師傅傾下偈啦，求助啦，咁啊咁同師傅傾偈其實好舒服嘅。咁啊佢都俾到好多意見，咁之後就揾師傅幫手做咗少少嘢啦。咁其實好快，大約我諗係1個禮拜左右。1個禮拜？咁其實我想問翻 Raymond 你呢，咁其實你揾師傅幫你啲乜嘢呢？即係你有啲咩事，即係應該咁講啦。你有啲咩事，你揾師傅去幫忙啊？其實因為嗰陣經濟唔得啦，你自己經濟有啲少少問題，都唔少啦。咁樣就女朋友又分開啦，即係其實好多嘢都唔順，傷失。哎呀，唔好意思，聽到有整。咁樣咁就揾師傅幫手做咗啲嘢啦。咁其實好快個時間，大約係我諗7日左右，1個零禮拜咁樣。咁其實就有啲嘢發生。咁突然之間就會有啲人好耐冇揾我啦。咁就會揾我做嘢。咁其實嗰啲嘢呢，就我本身就唔係嗰行嘅，係做工程嘅。咁但係我都同個老細講我唔識嘅，佢話你唔使識噶啦，Raymond，你過嚟幫下手得噶啦。咁又好奇怪，每日呢淨係做我諗6個鐘頭到啦。哇，咁舒服，人工仲不錯添。咁啊日有工開嘅，好過癮嘅。咁啊老細又對我十分好，唔講得高薪啦，不過良準啦吓。咁啊良準好緊要噶，高薪但係唔良準係冇問題，係唔得噶。冇意思嘅。係啊。咁啊一路做，咁就都好好嘅，因為其實我冇諗過原來做工程可以咁清閒嘅，即係會有汗水出嘅，不過就唔知點解我嗰份就特別係6個鐘頭就收工噶啦，咁啊十分之好，收入都唔錯嗰隻，幾好嘅，係幾好嘅添，好過我嗰陣死做爛做啊，我覺得。即係可唔可以咁講就話你揾師傅幫咗手啦，咁工作方面又幫到你揾到一份即係都唔錯嘅工啦，即係。辛苦得嚟，但係又有啲舒服嘅感覺，係咪啊？係咪好矛盾？我覺得即係完全冇壓力咯。係啦，咁仲有一樣就係喺你金錢上咧、經濟上都基本上都解決咗個問題噶咯，係咪啊？解決好多，解決好多添。應該唔止呢樣喎，應該仲有件好特別嘅事，即係其實發生唔止噶，因為呢件事只係開頭嚟嘅。咁繼續嚟咁呢，就會突然之間又有個小學同學。咁啊，打電話俾我，我話Raymond，你而家做緊咩啊？咁我隨便噏下啦，寒暄幾個咧，咪做緊呢樣，做緊嗰樣咯。咁佢話佢自己個細佬咧，咁啊間公司啲 partner 就走晒，咁想揾我入去幫佢哋睇盤數。咁我都係嗰句啦，我唔識㗎。佢話你出嚟傾咗先啦。咁其實一傾之後咧，好快大家又夾到，咁就入咗去間公司嗰度做。一入去咧就好奇怪嘅。咁我其實都係做翻自己嘢，跟翻成間公司個流程做。咁唔知點解呢個營業額呢係咁飆嘅喎。係真係當你貴人咯。係好奇怪，佢可以無端端行出嚟望住我笑嗰啲咯。我問佢你初頭好驚咯咁。係咯，你笑咩啊，老細？你傻咗你。咁直頭我計埋盤數係直頭第1個月已經係升咗差唔多20%，比之前個營業額係升咗20%，其實係好犀利。基本上。即係 service 上面嘅嘢就唔好講住先啦，即係其實大路上嘅嘢我係咩都冇做過喎。同埋你都係門外漢嚟噶嘛，可唔可以咁講？但係你嗰個小學同學亦都係冇好耐冇揾你，係好耐，居然膽粗粗，突然之間一個電話度叫你去幫手，咁其實係好都幾Amazing，好特別嘅事情，即係我自己都估唔到，咦？揾我諗住揾我係食飯飲茶嘅啫，咁揾我做乜鬼啫？即係而入到佢公司，佢自己都估唔到，其實佢一路都做緊佢自己做緊嘅嘢，咁但係唔知做乜呢？啲客就係咁嚟啦。即係其實一門生意嚟講，20%其實幾犀利嘅。係啊，喺1個月嚟講，同埋對於你一個門外漢嚟講，可以幫到公司手，其實係一個非常之好嘅員工啊。我覺得係神奇添。係咯，即係最奇怪就係話。
咁多年冇揾嘅同學，係居然突然之間會揾佢幫手，係啊仲係一個完全喺呢一行唔熟嘅冇錯冇錯人啊嘛，係啊係咪先？呢一樣咁好啦，嗱，你揾咗師傅幫手啦，咁經濟上都幫你解決咗好多嘅問題啦，係咪事業先？而家上啊係啊，事業上啦，嗯咁你嚟到呢一度咯，咁有啲乜嘢想同師傅講啊，或者多謝師傅㗎？其實多謝師傅啊，言語我覺得唔夠添啊，但係係係啊，但係其實我唔知可以做乜嘛，咁所以take action， take action，師傅話齋得閒捐下錢，咁做多啲善事，做多啲善事咁嗯樣幫下人，咁其實我覺得已經係對師一個行動嘅可以係啦答謝到師傅咯。咁嗯點都好，真係好多謝洪師傅幫忙，即係嗯。誇張啲講句，冇佢可能我冇今日啦。嗱，各位網友睇唔到咧 ，Raymond 咧眼紅紅，有少少嘅淚光啊！呢個係千真萬確噶，係啊，我哋攞咗張紙巾俾佢噶啦，多謝多謝，係啊，咁好啦，今集嘅談期感謝就到呢度為止啦。咁我哋希望嚟緊有機會阿 Raymond 再同我哋講多啲嘅佢嘅感謝啊，好唔好啊？ OK OK，好，我哋同大家講，拜拜。 Thank you，拜拜拜。嗱，翻嚟第4個環節啦，講佛牌啦。嗱，喺講佛牌之前呢，講少少嘢啦。其實我哋個新嘅網頁呢又出現咗啦。咁好多人就唔識俾 like 喎。咁我要講個音啊，有啲人講呢係啦，我都唔識俾。其實你入翻去我哋個主網頁啦，咁當你去到個主網頁咧，就3個 W 點啦 ，Master 熊仔 ，Master M for Mother MASTER HUNGCHAI 嗱，一個字嚟㗎嚇。點 com 係 COM 啦 ，M for Mother 啦。咁你見到一個心嘅心形標誌嗰個咧，你撳一下，呢個就一個 like 啦。咁咧，你哋因為今次咧，包括埋我自己都唔識啊。今次因為而家我哋 upgrade 緊我哋個網啊，慢慢啦，逐步行啦，係咪先？即係其實有啲人話而家個新網都幾靚嘅，咁你哋有時間就去遊覽下啦。咁我哋就翻嚟啦，翻嚟我哋講佛牌嘅環節啦。師姐尊今次講咩佛牌啊？師傅今集嘅佛牌環節咧，我就講鎖燙佛。咁啊，嗯國內嗰啲人咧就叫鎖通佛嘅。咁呢一個鎖燙佛啦，咁就係其中一個成功佛之一嚟嘅。咁響對於即係話求呢個事業啊同財運方面啦，即係喺網上揾到一啲資料啦，就話相當之順利，亦都可以保平安嘅。咁或者我講一講呢一個鎖燙佛少少嘅傳說啦。咁傳說咧就話喺以前咧喺泰國有一個王朝啦，咁啊緬甸就入侵泰國嘅時候咧，就去到一啲佛寺裏面啦，就見到一啲佛像，咁又金身鑄造噶嘛。咁佢哋想搶，咁為咗保持呢個佛嗰個完整咧，佢哋咧就做咗一樣嘢，就嗰啲寺廟入面嘅人民同埋善信咧，就將一啲泥漿啊，就鋪住晒呢一個佛，等到佢咧以為一座即係泥佛唔值錢嘅，咁然之後咁佢咪唔會搶咯。咁隨後就將呢一個佛咧就放有啲木筏啦，就隨呢個河流就飄落。木筏嘅意思係即係船嗰啲木筏，係得放心，我幫你補飛。係啦，隨住啲河流咁啊飄啦，咁其中咧呢度咧就話有3尊嘅佛像咧就飄咗去一啲嘅分別飄咗去唔同嘅地方啦。咁而其中一尊咧就飄咗去而家我哋所講嘅鎖燙呢一個地方啦。咁就話去到呢度嘅時候咧，咁即係你喺個河流嗰度噶嘛，喺個木筏嗰度承載住呢一尊佛噶嘛。咁佢哋點做？咁到咗啦，咁諗住就話拉起去上岸，點不知拉嚟拉去都拉唔到，咁佢哋就即係好奇怪，點解咁呢？因為其餘嗰2尊係冇問題嘅，唯獨呢一尊呢就拉唔到。咁於是乎呢，佢哋就請咗一位高僧啦，咁就做咗一啲叫起咗一個祭祀台啦，咁念咗係啦，念咗一啲經文啦，咁然後呢就將一啲念過經咒嘅符簿呢就掛咗喺呢個佛祖嘅手上，結果呢就好輕易呢就將呢一尊佛祖呢就搬咗上岸啦，咁亦都擺咗喺當時嘅一個地方啦，個廟宇入面啦，咁一直供奉到而家嘅。咁但係另外亦都有講呢，就話呢一個鎖燙佛呢，其實呢就話係3兄弟佛嚟嘅，就係咁樣啦。大致上係咁啦。Sam 咧，師傅啊，咁啊，另外呢，其實除咗阿師姐 June 嗰個我都睇到嘅上網，咁另外呢，就有一個民間嘅傳說，話說呢，就有5兄弟呢，其實就話練到即係神通法術啦，練到有。咁啊，然之後因為咧，要幫助眾生咧，咁啊，於是乎咧就變咗做5尊嘅佛像，
後尾咧呢5尊嘅佛像咧就隨河流啦，飄到去人哋希望有奇蹟出現嘅地方。係咁而呢5尊嘅佛像入邊咧，其中一尊咧就係我哋所謂頭先所講嘅所通佛祖啦。咁另外4尊咧就係分別就係叫做屈麗瓊佛祖啦、龍坡多佛祖、屈不靚佛祖同埋求得救佛祖。咁啊，另外就係呢個佛祖有少少造型係點樣嘅咧？所通佛祖咁就係話其實係一個佛祖坐禪嘅法相嚟嘅。咁啊，眼神咧就係有南昌時期嘅風格。咁啊，亦都會叫做老撾佛像。咁師傅呢個就係我睇到嘅。嗱，其實咧每個佛咧喺我講過啦，佛係講因果嘅啫嘛。即係佢唔會話刻意幫一個人嘅，同埋有陣時我講個佛咧就唔係擺喺屋企拜嘅，係禮佛之餘咧係擺喺寺廟俾十方嘅人拜，佢去禮佢嘅，去供奉佢，甚至係向佢學求個佛法翻嚟嘅。咁點解啲人話咁？你會問我啊，師傅你咁講，咁點解呢個有人哋俗稱佢為成功佛咧？嗱，因為咧一個相傳就係話好多人帶住佢做事啊，事事順利，即係好似好神奇，好似佛法去輔助我哋成功啊！當然啦，係輔助你做一啲正信正念嘅嘢，即係唔會話哇，我輔助你去放數，我輔助你買白粉，我輔助你去殺人放火，呢個係絕對唔會嘅。咁你話齋咁你話我咁帶咗嘛做呢啲咁點咧？佛我講好多次嘅，係唔會罰你嘅，罰你嗰啲係佢身邊嘅護法神嚟嘅啫，因為佛會覺得一樣嘢。呢啲係因果，你今日種嘅因，你就明日受嘅果。有啲就講到係前世今生啦，呢啲我哋揾集慢慢講啦。所以其實喺一個帶佛牌個階層裏邊咧，就好多人好中意帶一啲正信正念嘅嘢。記住，帶個佛係唔會保佑你由屋企坐喺度唔做嘢，唔去見工，跟住咧就無所事事。佢會保佑你事事順利嘅。佢係只係希望你去領略佢哋嘅法則。做善人，做好嘅人，去勤力用正途去揾錢，跟住揾到錢之後呢，咁當然你過一啲正常嘅生活啦。你唔係揾到錢之後去撇嘢啊，跟住去揈啊，咁唔係呢啲嘅。咁跟住呢，你去當你嗰個生活叫做我哋唔可以講係富足㗎。其實喺佛法裏邊呢，心境富足先有用嘅，物質生活富足係冇用嘅。咁你都過啲正常生活啫，即係你話咁我要食飯咁咪正常咯。咁當你係有咁，因為你冇乜不良嗜好嘛，咁你話睇場戲算唔算啦？咁你係凡人嚟嘅啫，呢啲係正常嘅。咁你日日睇4級片咁，梗係唔正常啦，係咪先？即係啲同屋企人正常嘅娛樂啊，愛錫家人啊，錫太太啊，錫仔女啊，呢啲咪正常嘢咯。咁到你好啦，做完之後啦，咁你咪有少少多餘鬆動嘅錢，咁佢唔係建議你去炒股票嘅。咁佢建議你去幫助其他有需要幫助人。嗱，咁個世界咪好咯。其實呢啲係佛，你帶住個佛牌正信正念嘅嗰個意義嚟嘅。即係你唔好成日諗住我帶住個佛牌，喂，我去買六合彩，話順啲喎，哇6穿37啊，咩我唔識講啊，咩4穿1啊，3穿7啊嗰啲，唔係呢啲㗎。呢啲個佛唔會同你賭錢㗎，唔好搞埋晒啲無謂嘢。即係唔好，你最緊要一樣嘢，你帶每個佛，你係明白佢係帶你向善念走啊，同埋向行正途啊，唔係你自己認為嗰條正途喎。有啲人認為話其實我一日睇10套鹹濕片，我點帶咗個佛法之後我睇5套，咁唔係嗰啲係你認為嘅啫。即係佛法裏面認為，即係點為之正信正念咧？你明唔明白啊？即係所以記住，帶每一個佛牌，佢一定背後有一個導人向善嘅故仔嘅。咁你自己去即係去領略下先。咁我哋亦都希望我哋係大家淺談啦，分享下啦。咁慢慢先加深嘅，好唔好啊？好啊。嗱，咁我哋講完佛牌啦，咁亦都係啦。約見洪師傅呢個環節都繼續嘅。咁各位網友啦，咁如果想揾洪師傅幫手嘅話呢，一樣啦，可以電郵俾我哋嘅。咁我哋電郵地址就係master 熊仔@yahoo.com.hk。咁啊，留翻你個名同埋聯絡電話啦。咁我哋會有專人聯絡你噶啦。好啦，今日時間就到啦，記住咯，我知今集就大家唔係好習慣個新網頁，慢慢上游啦，記住撳個心啊，撳完個心呢，佢就加個 like 噶啦。咁我哋下個禮拜再見啦。好，拜拜。如果對本節目有任何意見，歡迎電郵到洪師傅星光頻道，電郵地址係 master 熊仔@yahoo.com.hk masterhungchai@yahoo.com.hk。
masterhomeg仔.com.hk， 或者可以瀏覽我哋嘅網站，我哋網站嘅地址係 www.masterhomeg仔.com，masterhungchai.com。